最後個章節大家都覺得係冇乜嘢講嘅，可以2分鐘講完嘅係咪？係啊。主要係一個 wrap up 啦。wrap up Guruji 其中一個最大嘅喺當代喺呢個年代啊，最大嘅貢獻咧，佢教緊嘅嘢係 for 我哋呢一個年代適合嘅嘢去教。因為好多時我哋呢個年代，有時我睇翻去歷史，即係啲人以前點樣做冥想啊，好快就已經好超然嗰個咧，其實唔係幾適合我哋呢個年代。第一，我哋呢個年代全部都係好固化啦，好多嘢都。我哋同個 nature 好少有接觸。以前至少農夫都多啲啦，好多人個職業都係耕田嘅。咁所以佢對於一年四季啊、星辰啊，即係嗰啲連結係好強。所以因為佢同個 nature 連接得好強，所以佢哋學瑜伽個過程可以好直接就冥想啊諸如此類嗰啲。因為佢一個身體已經喐得夠啊，就算佢唔係做瑜伽，佢都耕田先啦。咁所以就係話 Guruji 個教學，佢 bring up 我哋呢個年代，唔好將 asana 個 practice 當 physical， 就係肉體嘅練習。然後later 喺8分之瑜伽入邊嗰啲咧，就係高級啲嘅瑜伽。其實佢叫我哋千祈唔好咁樣去瞓，一定要全部都要學晒。因為let's say 呢個年代我好有興趣冥想啊，我好想知道靈性意識嘅認識。但如果你唔經過你身體嘅鍛鍊，你嘅身心嘅聯繫，所有就變得好紙上談兵。所以我哋呢個年代你要睇返我哋嘅生活作息同以前嘅人係好唔一樣。個個幾點瞓覺啊？農夫幾點瞓覺？好簡單，農夫或者以前冇電冇剩嘅時候，太陽落山咪瞓覺咯。我哋而家太陽落山喺度做咩？之後仲好多即係好 beautiful 噶嘛，個生活中，去到1、2點都仲未瞓咁嗰隻。個人個休息時間、作息時間會影響整個人嗰個意識。去到如果你話農夫個年代啲人，太陽一落山，你剩翻支蠟燭，咁你有咩做啊？瞓覺咯。幾點起身啊？3、4點起身㗎啦，5點起身㗎。我哋呢個年代起身嘅時候好似冇瞓過咁樣。然後你好大壓力嘅時候，我要去冥想，我要練呼吸。即係成件事就係唔適合啊，唔適合我哋呢個年代。若果我哋直接跳入去嗰個8分之瑜伽入邊比較後嗰幾個分支 ，expect 我哋喐翻個身體，諗翻自己嘅生活 yama niyama，and then 先至再慢慢睇下自己 ready 唔 ready 進入其他嘅練習。咁基本上就係話。唔係我 physical practice asana， 我就係低等啲嘅。呢個年代嘅人真係要做 asana， 去平衡，去令到個身體喐翻多啲啦。令到個身體對稱翻啦，明白個身體嘅意識。我想話農夫 in general 以前啲人咧，佢哋冇咁多關節問題㗎。係啦，當然你要揾翻個副師出嚟問啦。我哋呢個年代咧係好多關節同埋脊柱嘅問題，就係因為我哋大部分都係由開始返學嘅時候到你死嗰日，你都係喐得太少。我哋成個身體個結構，設計我哋個身體嗰個人咧，佢係 prepare 我哋要去喐㗎，佢唔係 prepare 我哋坐喺度㗎。如果坐喺度，你諗下，你係個 designer， 如果我設計一嚿嘢 expect 佢成日坐喺度，你會唔會設計到啲關節咁複雜同埋咁 mobile？爭在我哋又未至於，我哋又要兩隻腳企實喺個地下，連結個天同地，所以我哋又唔可以 mobile 到變成一個 amoeba 咁。所以我哋有一定程度嘅五行喺個身體入邊。
我哋身體就係個五行，嗰五行平唔平衡啦嚇。咁然後就係除咗話唔分開8分之瑜伽個練習個重要性，即係唔好覺得邊啲係重要，邊啲就全部都係好重要。另外就係另外一個 wrap up 就係話，我哋全部人都好容易去開始瑜伽，我哋好難去 keep 點樣繼續，點樣去 screw into 一啲望落去好似好表面嘅 understanding， 其實都係一啲需要時間先會浸出嚟嘅明白。咁所以好容易開始，好難繼續。晾佢個小腿 ，sorry， 佢個小腿跌咗落去，所以係啦。然後就算係 Guruji 佢哋一啲咁高層次嘅靈魂咧，佢哋去到最尾，佢哋都會覺得自己係學習中嘅。咁所以我哋呢啲後輩又更加唔該睇路啦，唔好太過覺得自己我上咗幾多個鐘嘅唔知乜乜乜，我上咗幾多個 workshops，so I'm who and who。咁呢個都幾 common 㗎喺我哋呢個年代。即係如果你去出去揾一個瑜伽老師上堂，個瑜伽老師第一樣嘢介紹俾你睇咧，就係我有10個唔知乜鬼嘢 course 上咗。你問佢乜嘢係8分之瑜伽啊？可能未必數到俾你聽係咩嚟，即係佢可能唔係好 aware 嗰樣嘢係咩。咁變咗就係，個瑜伽係好 external 嘅，即係我要有幾多張證書，定係佢本身個生活各方面行為飲食談吐衣着，全部係根據成個瑜伽教學嘅即係成個瑜伽個哲學入邊 evolve 出嚟嘅，定係嗰樣嘢係純粹好 trendy？ 定我哋大家要去自己再消化下，其實你自己想要啲乜啊？不如話你可以選擇好 trendy，潮流興嗰隻。But Guruji 正正就係介紹翻我哋知道就係，but 歷史遺傳留落嚟嗰個瑜伽係乜嘢咧？如果你有興趣，咁當然你可以繼續跟住 Guruji 呢條路慢慢鑽研落去啦，行自己想選擇行嗰條路。好，最尾有冇啲咩大問題想問？咁呢個 Light on Life， 雖然讀嘅過程裡面去到最尾可能有啲你好難 relate 嘅位置啦，但 Light on Life 係真係係一本書，令到我哋大家都明白點樣企喺張席上面點樣行為，去到企離開張席嘅時候應該點樣為 as 一個 yogi 應該係點樣。即係哪怕都係好多位我哋都未必做到，但你至少我有個方向感。同埋 Guruji 都好叻，就係將身體咁多個 layers of the body 將嗰個分開用嚟寫呢一本書，令到佢一開始就係講呢個本身從來都係一個 inward journey， 去入去明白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嘢，而你必須要明白。即係佢哋成日都會用呢個 example， 即係我要由呢度飛去另外一個地方，我要準備幾時買飛啊、機票啊，我使唔使轉機啊？我要攞 passport 定回鄉證定係咩啊？呢啲係咪 preparation？ 咁你要明白我使唔使轉機㗎？我搭到邊度？我要就算到目的地，我點先去到酒店啊？你呢啲過程，你如果都要入去話，我要認識真正嘅自己嘅時候，咁多個 layers of the body， 你要有個清晰度，你先有機會去到你個目的地嘅。咁所以藝瑜伽好多時你上堂，你會見到老師咁 detail， 使唔使咁 detail 啊？咁 detail， 因為 make sure 你去到目的地啊嘛。然後你唔係你上完唔知幾多年之後，然後唔知自己喺度做緊乜啊？
諸如此類啊。又或者我哋呢個年代啊，要好 detail 嘅意思，你覺得呢樣嘢好 detail， 可唔可以話你平時個人好鬼唔 detail 咧？好求其咧？又或者好多時我哋好求其嘅同時間，嗰個人通常都係冇方向感。喺亞裔嘅而家你哋上開堂，你成日都老師同你講，喂，你個用力要有方向，即係你日常生活你做人，你係咪要有方向？咁其實呢啲練習喺個著脊上邊，我哋 develop 緊嗰樣嘢，正正愛嚟 scout你點樣成為一個更加好嘅自己。所以每一樣嘢都要可以掟翻落去你個生命入邊，所以你要有方向感，所以你個練習要有方向感，要有 intricacy， 即係嗰個準繩度好 detail 嗰啲位，你先會去到瑜伽想你本身做瑜伽為咗乜嘅嗰個目的地係乜嘢 ？OK， 呢個就告一段落啦。我哋都大家好感恩咧，我哋終於大家一齊睇晒本書。OK， 即係我之前決定開呢個 book club，我都覺得學生需要真係睇下古子啲書啦，唔係上堂有時好 lost，唔知啲嘢喺邊度嚟咁樣啦。我覺得有啲同學真係有睇嘅時候，我見到佢哋都開始知定啦，知道啲嘢喺邊度嚟。咁我哋下一本書咧就係呢一個 Tree of Yoga。OK， 個章節就每個禮拜好開心啦，都係嗰幾頁嘅啫。同埋好 focus 嘅要 discuss 嘅嘢。咩事啊？佢覺得大嚇？咁佢有 part 1、part 2、part 3、part 4、part 5，就呢個都係我覺得所有練習瑜伽同或者你係瑜伽老師都一定要有嘅一本書。OK， 冇特別問題，我哋今日完啦喎。我咪就係第一個咯。咁啊，梗係唔係睇我睇幾多頁啊？咪第一個咯。yoga 嗱，我哋第一個 chapter 就係 yoga and life，part 1係 yoga and life。嚟緊呢個禮拜就係 yoga is one。OK， 就係睇呢個啫。yoga is one。係啦。Yeah，OK，thank you。